喂，咁而家香港地其中一個我覺得最 hit 嘅 topic 就係北部都會區啦。係啊一河之隔，你哋點睇先？我覺得好啊，係嘛？即係一河之隔望翻嚟呢邊，其實真係好鬼近嘅咋。誒中間有個河咁解嘅啫喎。有好有唔好啦，我自己覺得，即係我係成日喺港島啦，又喺九龍啦。我就覺得嗱，北部都會區發展咧係必須要嘅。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同深圳一河之隔，我哋而家去到咧即係譬如我哋坐火車或者揸車過去深圳又好啦，其實你見到同我哋香港連接住嘅深圳嗰個 area 咧係最繁榮、最靚嘅。但係咧，我哋香港呢邊咧係最荒蕪嘅，或者係有啲而家我哋未發展嘅嘢。咁但係咧，而家政府好似新嘅藍圖咧，就係規劃取消咗一啲譬如殯儀嗰啲行業啊，咁就而家咧就會要嚟起翻一啲大學城同埋北部都會區發展。因為其實我諗圍繞住我哋最核心問題，香港其實乜都好，但係其中一樣嘢我哋可能顧此失彼嘅就係我哋土地唔夠，好多時咧我哋可以用到可以發展嘅土地唔夠嘅時候，變咗我哋乜都貴。點解最近就係咁多香港人北上成風啊？就係除咗深圳啊、大灣區、內地佢哋嘅質素提升咗好多之外咧，某程度上就係性價比好高、好平啊！我相信大家有陣時都會翻過去深圳啊、打邊爐啊，去消費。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性價比好高，又平又抵。咁香港點解做唔到咧？就係某程度上我哋租金貴、地唔夠嘅時候。我哋好似頭先 Kelvin 話齋，喂，我哋產業唔夠闊，唔夠廣，有好多選擇未必夠嘅時候，租金成本又貴嘅時候咧，就變咗我哋競爭力爭少少。喂，咁你咁講咧，我又有啲愁啦。咁喂，咁你一河之隔係嘛？咁呢度就真係叫好抵食、好抵玩啦。咁啊過咗嚟呢邊之後，喂，個物價會唔會又高翻咧？因為佢北部都會嗰度其實不過都有好多政府嘅即係寬免嘅條款喺度嘅，會唔會係個價錢差唔多啊？定係呢度啲相比起嗰啲消費都係貴咧？如果相比消費貴，又係一樣嘅喎，個問題會唔會咧？咁我諗要逐步慢慢解決啦，即係當北部都會區發展咗，我哋有多啲地方嘅時候，自然有多啲計啦。即係好似家超特首都成日講，喂，去心急如焚發展就係其實我哋有好多結構性嘅經濟性嘅問題。其實隨住土地增多嘅時候，我哋相信揾到個解決辦法。好似之玲話齋，就算我哋物價可能都慢慢拉翻，其實深圳嘅物價咧對比內地其他2、3線城市一啲人都會覺得貴，咁啊逐步拉平翻佢咯。咁如果咁樣就有得做啦，同埋咧，我覺得嗰度啊，你覺得係咩嘅即係行業啊，係會即係最快興起？我早排有留意個新聞咧，其實咧就講緊好多香港嘅大學啊，都會係希望咧而家喺嗰邊話一個好大嘅大學城。哇！咁佢咧我留意到幾個好嘅地方嘅嗱外國嘅大學有走嚟敲我哋香港大學嘅門啦，就話喂，我哋一齊喺嗰度建校，一齊喺嗰度收生招生。咁亦都係有一個好處就係咧，嗰個訪問咗啲校長，佢話：我哋喺嗰度開辦嘅學位咧，係一啲佢哋自負盈虧嘅學位，即係佢哋自資嘅學位。咁咧嗰啲學生嚟到讀書咧，又唔會影響到我哋香港而家本地嘅學生嘅資源啦。咁樣咧，佢帶埋錢嚟。咁讀完書畢業之後咧，有好多高才出嚟咯喎。咁高才又可以貢獻我哋香港啦。而家始終我覺得香港經濟有少少內卷啊。好多時都係可能我哋靠本地人嘅消費啊，咁啊咁樣嘅方法咧，引咗好多高才之後畢業咗，可以喺度投身翻香港社會，亦都好多外國嘅大學嚟投資嘅時候咧，我哋就有外國嘅經濟啦、消費啦，又有內地嘅經濟消費嚟支持香港，我覺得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喂，咁如果咁樣講咧，可能咧嗰啲實體店咧就真係要諗下，究竟應唔應該進軍嗰一度咧？即係如果你實體店就可能配合唔到佢成個周邊個環境嗰個嘅措施啊，因為佢嗰個係打造一個即係一個科技園嘅感覺啊嘛，係咪啊？嚟緊都係創科為主咯，金融創科、人工智能，即係好似我哋財爺啊、特首都有講過，人工智能可以幫到我哋提升我哋嘅生活質素，點樣去減輕我哋人力嘅需求。咁同時間我哋多出嚟空餘嘅人力可以做其他嘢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幾期待北部都會區嘅發展。如果頭先講實體店咧，即係如果我係啲民生嘢啊，或者係可能普通居民需要嘅嘢咧，我就唔開喺嗰度啦，我會開翻喺港島區。即係點？都係我哋呢邊港島區。即係點解咧？因為咧而家咧好多數據顯示出嚟咧，譬如粉嶺啊，或者係元朗天水圍嗰啲咧，啲超級市場執晒，知唔知點解啊？
佢本身咧想去深圳買嘢太簡單太容易，佢食飯佢過去15分鐘20分鐘食完飯落翻嚟嚇，咁樣基本上又買晒啲廁紙啊、啲家庭用品落嚟啊，係嘛？士多啤梨啊、公仔麵啊，咩都喺晒上邊買喎。咁香港嗰啲實體店其實唔需要嘅，只不過而家咧琴日睇新聞都有講，喂會唔會喺入邊發展好多日用嘅配套咧？其實都唔需要啦，可能我哋都要依靠深圳嗰邊。咁佢哋會做咩咧？話希望啲交通配套做翻好啲，即係兩邊嗰個深圳同香港嘅交流咧，嗰個人口往來咧提高，咁樣嚟做嘅。開鋪都係留翻去香港區，因為始終我哋同深圳呢邊有少少距離，啲人唔會特登走去搬啲廁紙翻落嚟。OK。所以其實即係好似 Karen 話齋，有啲咩要多啲嚟到我哋不同嘅區，灣仔區啊，特別仲當然係南區啦。我哋有躍動港島南，我哋南區咧已經有好多唔同嘅人士喺赤柱嗰方面咧做咗好多工作。其實個區咧都有少少耳目一新，我都歡迎大家可以多啲嚟到我哋南區當中，有一個充滿歷史嘅小區啦。雖然我知道，喂，而家我哋個居民啊或者遊客出行咧都慣咗用地鐵啊。其實我哋而家好多地鐵嘅線路咧已經入到去我哋南區嘅心臟。你再可能轉呢個接駁小巴啊，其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赤柱，比以前方便咗好多。得啦，咁我下次我哋開台咧，我哋就講去南區，你招呼下我哋嗰度啦嚇。好，冇問題啊，你冇問題。